各位同學，我哋講多少少關於心 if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可以優化一下呢頭先我哋用呢個心 if 做嘢個方法嘅，咁令到佢做得更加快、更加有效率啦。咁由於我哋知道呢，就B1 到 H1 呢，其實就係呢個範圍啦。咁 B2 到 H2 呢，就呢個範圍啦。咁其實我哋學過命名呢，其實可以將呢個範圍俾個名俾佢嘅。不過而家咁啱線呢，前面呢度有個標題啦。咁我哋學過啦，可以用個標題呢，個 foot 就代表呢個範圍係嘛？咁啊 quantity 到呢個範圍嘅咁啊點樣做呢？咁我哋選啦，連埋個 foot 同 quantity 咁樣選咗佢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從選出範圍建立。咁你呢就唔需要頂端啦。咁我就用呢個最左欄咁啊確定啦。咁你 check 下佢啦，嗱，見到多咗個 foot 喺度，即係呢個範圍啦。咁啊 quantity 呢個範圍啦。咁你做嘢嘅時候就簡單好多啦。咁你譬如話心 if 咁開括弧啦，咁你呢就撳 F3 咁啊揀呢個範圍。咁啊 comma，咁你 click 呢個 A4 係 banana 啦，再 comma，咁你撳 F3 咁啊揀呢個範圍。咁你 enter 啦。咁由於呢範圍名稱呢，當係抄嘅時候唔會變呢，咁你咁樣抄落去呢，咁啊搞掂晒啦。咁啊呢度呢，咁啊呢個，咁啊大家可以試下。